好，咁我哋拆 Pokemon 卡，我哋而家有 wrap 一盒 M5啦，同有10包 M5啦，所以就而家就開始拆卡啦，大家就 Let's go！而家開始拆卡啦，而家首先拆咗膠先㗎啦，梗係要。OK。最 satisfying 係呢一個 satisfying。OK，ASMR，大家 ASMR，大家安靜，大家安靜。哇！好好聽， satisfying。好好聽，好好聽。咁樣係。OK，我哋而家就開始拆啦。首先，梗係要搣走呢啲先㗎啦。OK，而家有呢個要M5啦，呢度，所以就而家開始拆啦，大家開始拆，而家開始拆卡包啦。第一包嚟，第一包。第一包。翻唔到。有佢。OK，睇下第一包有咩？大家，你俾大家睇下介要，所以就 Let's go，咁啊，俾大家睇。好難拆。OK，第一張啦，呢個唔知咩嚟嘅。唔知咩？馬呢個唔知，我哋香港就係 Coco，但係英國呢啲唔係 Coco，所以咦 OK，第二張啦，應該着一張，係咪？好似係。唔係。睇下先。係啊，閃卡冇啊，閃卡。閃噶喎。係啊，冇啊，後邊冇。OK，好似有嘢，呢個好似有嘢。第二張、第三張、4張，話睇下第二張咩？係咩？哦，好 AR。好彩唔係 SR 啫，咪冇 SR。10包中 SR 咁就。咁啊就如果有 SR，希望抽唔到 SL，希望抽唔到 SR。SAR 咯 SL，come on，let's go。SAR。算咩啫咩？做一張。又係空嘅。銀閃。OK，咁就呢張廢卡。會咩㗎 ？OK，呢個空嘅呢個咩嚟㗎？又係銀閃。好彩 AR，希望唔好抽 SA，唔好抽 SR 啦。抽 SR 就冇得抽 SAR 㗎啦。除咗播爆配咯，爆配就可以抽到，但係。睇下抽啲咩啦，Let's go。算咩？空啊。Oops。空㗎呢個。OK，仲有又係空。OK，冇而家。全白啊！到而家仲未有 SR，好彩。OK。睇下先。Let's go 啦，大家。OK，speed run。OK，冇喎，好似係啊，冇啊，又係空。到而家仲未有 SR。OK。We are in the clear right now。有冇？咩啊？閃，好彩閃。OK。閃咩？係銀閃。OK，係銀閃。冇。點啦？有冇嘢？冇嘅。OK。係冇。OK，我就睇下呢個。等陣，唔好 SR，係 AR，見到個 A 字。咩 AR？呢隻。OK。你擺先。OK。我而家仲爭5 5包咋。OK。SR、SAR 咧。哇！EX。OK。冇卡。SR、SAR 咧冇嘅。冇，唔好抽 SR 就得㗎啦。要抽 SAR，除咗爆配啊。仲爭。
剩咗4包㗎，好冇？有冇啊？唉，有冇啊？我完全唔知自己乜嘢。仲有一張。哦，好彩。係能量銀閃啊！最後一張，大家。哦。其實你應該唔會咁快抽到，空嘅。因為你一盒啊嘛，你應該正常嚟講，你應該揀中間嗰啲就會中。係，即係容易中啲。我先啦。喂，又係 EX，又係呢個 EX，係咩 RREX Mega 進化 EX。哦。哦，係 R。又係 RR。嗯。 OK，暫時情暫況都暫時未係出啊，暫時 in the clear 啦，in the clear 而家就。如果你出到 SR 或者 SAR，你唔好開住，啊，你等最後先開，冇。等最後先 OK，開。空白。OK。你開到啲乜嘢？你先。點解你先一啊齊啊？OK，一齊見唔到喎。一張。最後一張。哦，又係空白。最後一張。哎呀哦，冇，係空。又係銀閃，閃。最後2包啦！Oh my god！我做咁多，一齊拆咯。傻嘅。哦，飛起來！飛起來。OK， 抽到咩？仲係空白嘅。你睇下你有冇喎？你最後開盡量冇 SR 啦，抽唔抽？我唔知張咩嚟嘅，佢入邊好似係咯，我都唔知道。又係銀閃，抽係。OK。抽晒嗰啲銀閃出嚟咯。你有冇呢盒？冇啊，係啊，冇啊，呢盒冇。OK，最後一包。最後一包。最後一包啦！最後一包啦！最後一包同你一齊拆。 Hello。最後一包同你一齊拆。點解？快啲啦，一齊點拆。解你又咪最後一包仲有咁鬼多？你依家一齊拆啦，快啲 ，Let's go。空啊！哦，冇啊，空空啊。我空啊！ OK，我仲有咁多包。分啦！一齊3個，一齊幾多啊？求其俾仲有咧，一齊。你一齊拆。你仲有幾多啊？唔知啊，咁多。每人5包啦。求其咁樣啦。好人啦你。咁樣啦，求其。包。唉，俾你。 OK。反正最後拆出嚟嘅卡都係佢嘅，就係咁，都係純粹講就 OK。一齊。係啊。嗱，如果有 SR 或者 SAR 就最尾先睇啦。最好唔好 SR 啊！我要抽 SAR 嚟，抽 SAR。你試過，咁啊。 Let's go，有冇閃先？有冇閃先？有冇閃？我呢個有，我呢個有，我呢個有。喂，你睇下你有冇閃先啊！一陣間突然間 show 嗰張 SR 求其啦都得啦。OK， 最後一張。哦，呢個咩嚇死嘅我嘅？RREX。呢包冇嘅，我 EX 我 OK。我係銀閃啊！嚇死我！見到全黑嘅會好恐怖。因為通常嗰啲有乜卡到而家好正常，冇事發生。有冇啊？你有喎。啊，又冇 OK。佢有閃，睇下 OK， 睇下咩？我 show 出嚟。嗱，仲有一張。哦，R 閃。唔係啊。哇！會咩啊？SR。SAR 啊！哦，SAR 啊！
SAR 啊，大家。張幾多錢啊 SAR ？OK，睇下就有冇爆配啦，有冇爆配啦？SAR，OK，揾事咯，要揾嘢事咯，睇下有冇爆配啦。SAR。乜料啊你？呢位阿生係傻咗。紅包。SAR 啊，大家 Let's go！我而家快速地刷啦，因為 SAR 出。又有人幫我拎咗 SAR 啦。佢嗰啲 SR 定 SAR 基本上都係我抽同埋佢抽到嘅，但係佢自己一張都冇抽到。又俾人抽咗。哦 AR。SAR。Let's go！ SAR。有 SAR。又係銀線。Let's go！我最後一包。哦，又係銀閃，係啊，又接下嚟應該係冇嘢㗎啦。係。剩低嗰啲應該都空嘅。SAR。空。點解做雙包咁打算？空㗎。OK，空晒就係咁。結束。啊，冇啦，係啊，係。爭2包咋？應該冇嘢嘅，你睇下空㗎。你應該都係空嘅，或者銀閃咯，幾多都係。係啊，冇啊。AR。AR。又係 AR。呢張 AR。仲有一包，大家。呢張 AR。Final。呢個好似 99 in the Forest 嗰隻嘢。嗱，仲有一包，大家，仲有一包，係有冇嘢抽？如果最後一包爆配少少，不過好少機率啊。SR。嚇 SR。爆配啊！乜真係爆配啊！真係爆配啊！真係爆配啊！點解今日咁幸運嘅？轉移呢個 SR。點解今日咁幸運嘅我？偷咗呢張 SAR，呢張 SAR 好似有㗎啦，不過都可以。SAR 加個 SR。嚟爆配。SR。果然又即刻出咗張 SR 係乜料啊？爆配。再見大家。拜拜。